都幾辣㗎，你唔係睇緊辣椒醬食評，辣嘅係佢。陳山聰冇改錯名，佢前度好有米，佢而家個個都係好有米㗎。尋日就驚爆，原來山聰已經拍拖2年，仲話佢同呢位 Apple 同居添。報道仲話佢係富貴的蘋果。唔係咯，都唔係雜誌講到話好乖好文靜咯，講嘢咧都幾唔客氣㗎，都幾辣㗎，乖女做 OL 啦。辣唔辣呢？真係要問過陳山聰先知啦。不過前同事梁小姐仲爆料話 ，Apple 其實堅唔係有錢女嚟嘅，而係喺港島區做美容顧問，做咗14、15年㗎啦。